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呢條片咧就係會睇住我點樣將呢個 trailer 接埋，跟住擺埋喺牆角嗰個位置，就節省啲空間啦。咁咧呢個 trailer 咧就係我落 track 嘅時候咧，將呢個電單車擺喺上面，跟住就將佢運去賽車場嘅。大家見到咧呢度係有一個我哋叫 wheel chock，即係個前轆咧就會鎖住咗喺呢度，跟住再將佢綁喺呢個 trailer 上面。咁呢個 wheel chock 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普通你可以就咁擺喺地下用嘅 wheel chock。咁我自己咧就加咗少少改裝啦。原本咧見到呢度咧左右兩邊一粒螺絲，同埋呢度見唔到，但係咧喺呢個底咧我係加多一粒螺絲嘅。咁呢兩個位咧，其實佢已經本身係轉咗個窿俾你啦。大家見到咧呢度同埋嗰邊都係啲原本預咗你會用螺絲鎖住嘅位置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就唔想喺呢個 trailer 度轉個窿啦。咁見到佢中間本身有個窿咧，所以我就喺呢個 wheel chock 呢個架度咧就轉咗個窿。咁其實中間呢度入面都有粒螺絲嘅。我哋將呢三粒螺絲拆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佢攞出嚟㗎啦。咁頭先咧，我哋就將上面呢個部分咧移除咗啦，咁就可以見到咧粒螺絲就喺入面啦。咁咧移除咗呢個嘅 wheel chock 之後咧，而家一個 trailer 就同一個普通嘅 trailer 咧冇太大分別啦。咁同埋其實咧我呢度咧本身買翻嚟係有塊板嘅。咁因為已經個轆咧係俾個 wheel chock 頂住，即係個 wheel chock 可以 support 住佢啦。咁我就唔需要呢一塊板啦，等個 trailer 可以輕啲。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每一次都會將呢個 wheel chock 即係裝落去同埋拆翻出嚟啦。咁如果呢度冇一塊板去遮住嘅話咧，我就可以比較容易喺下面去鎖嗰個螺絲啦。跟住呢個 trailer 咧，其實中間呢度咧見到呢度係有個架位啦，佢係可以將呢邊咁樣接埋去嘅。咁而家咧就係佢側邊呢一粒螺絲，大家見到係圓頭嘅。咁其實咧另外一邊咧就有個nuts 啦，就會鎖住。咁我哋就喺另外一邊咧擰鬆個 nut，將呢一粒拆咗出嚟。對面亦都係一樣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呢個咧接埋㗎啦。咁呢一粒咧就係頭先喺呢個位置拆出嚟嘅螺絲啦。大家見到咧，佢呢個螺絲嘅頭咧係有個四方嘅形狀啊。咁就啱啱好咧攝咗呢個長方形嘅窿度啦。咁當你去扭嗰粒絲母嘅時候咧，咁咧佢就會即係佢唔會自己轉動啦，就鎖住咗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拆嘅時候或者裝嘅時候咧，就淨係扭呢粒絲母就 OK。將兩邊嗰個 nut 咧拆咗出嚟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將後面呢一節咧接喺前面啦。咁咧其實咧都佢有一定嘅重量啦，所以咧接嘅時候咧，即係要小心，特別係注意嘅動作，條腰要挺直啦。咁將佢接埋咗之後咧，因為我哋之後咧會將成個 trailer 咁樣棟起，咁之後咧先至會慳翻啲位置。咁咧我哋接埋咧就唔想佢再自己彈翻出嚟啦，所以咧就會喺呢啲位置啦，一粒兩粒螺絲將佢兩個接埋嘅地方咧鎖住佢嘅。咁咧確保佢接埋唔會再自己彈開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棟起啦。咁佢點樣棟起咧？其實就呢度下面有4個轆啦。咁棟起咗之後咧，其實可以靠呢4個轆去移動嘅。但係咧，因為我買嘅時候咧，呢邊咧已經係你見佢有啲彎咗少少，佢應該本身係直嘅，所以咧其實係佢變咗得3個轆可以掂到地下啦。咁呢個就要自己注意下。咁而家我就將佢棟起身啦。
好啦，咁咧我就將個 trailer 動直咗，擺喺我想擺嘅位置。咁咧少少留意翻啦，因為頭先講過佢動直咗之後咧，嗰個位置咧其實佢係有啲拗咗嘅。咁你見到咧，我就擺嗰塊一嚿木咁樣去攝住佢啦，等佢即係平衡翻少少啦。個原理就好似你張台會跟住你都會攝張紙皮落去咁嘅啫。除此之外咧，我都加咗兩條呢啲 bungee cord 啦，咁去將佢綁實。咁頭先咧，我已經加咗一粒螺絲去將佢兩邊咧接埋嘅時候鎖住咗。咁而另外，因為靠牆咁樣擺咧，其實咧都有個危險咧，就係佢會咁樣自己跌落嚟嘅。咁如果有喺屋企裝過宜家家私櫃嘅咧，都知道個解決辦法咧就係將佢鎖住喺個牆度啦。咁因為我就完全冇喺呢埲牆做過任何嘢咧，我嘅做法咧就係將呢個 toolbox 同埋一啲車房嘅其他雜物咧，就去頂住佢。好啦，咁咧就將個 trailer 收埋喺車房嘅角落頭啦。咁啊對比下啦，而家咧我就再 free up 咗呢度啲空間出嚟，之後咧就可以喺車房做自己嘢啦。咁嚟緊咧會再去 track day 之前咧，就有樣嘢一定要做嘅，就係要換咗呢度呢架 R3 嘅油封啦，因為而家唔係好見到，但係其實兩邊咧都開始有啲滲油嘅跡象。咁好就好在咧 R3 咧佢唔係倒霍，如果倒霍咧，佢啲油就直接咁樣流咗落去個鼻瀝度啦，流咗落去啲轆度啦。咁因為咧呢個唔係倒霍，所以佢啲油咧，如果唔係流得太犀利咧，佢都係流翻喺呢條管入面。希望係咁啦。咁無論如何，見到佢流油咧，都係要盡快去解決呢個問題㗎。咁咧頭先我就將架車褪咗喺呢個位置，車頭嘅部分面向住我工作嘅地方。咁咧因為之後我要將個 fork 拆出嚟，咁樣咧車頭向呢邊就方便啲。咁今日要做嘅嘢咧就差唔多啦。呢條片都係去到呢度。如果有興趣睇我點樣去幫我嘅 fork service 咧，可以同我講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